咁呢段 video 咧就係介紹我嘅手帳啦，近期經常會用到嘅手帳啦。咁其實呢個係收納本嚟嘅。咁其實我主要用到咧嘅收納本就係呢本啦，同埋呢本啦，同埋呢本嘅。咁呢本用完嘅活頁咧就會擺過嚟呢度啦。咁呢本咧主要咧係擺啲生活上嘅嘢。咁而家係暫時空咧，因為我已經將佢啲有嘅嘢咧擺出嚟呢度，係啦。咁所以就係呢個就係暫時乜嘢都冇嘅，就係空咧。因為1月到3月嘅嘢咧已經遷移咗嚟呢本嘢度。咁呢個就係我嘅3年嘅日記啦，就係寫咗我24年至26年嘅嘢，咁而家係25年。咁裡面有啲係個人想法，所以就唔方便俾大家睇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嘅 Brainstorm 嘅一個計劃簿啦。咁佢裡面有我嘅相喺度啦，有我啲中意嘅嘢喺度啦。咁有啲係postcard 啦，咁有啲係嗰啲材料啊，手帳嘅材料未用到嘅，咁就擺喺度啦。咁呢啲就係嗰啲 to do list 啊，或者今年目標啊嗰啲咁啦。呢個就係我計劃去韓國嘅行程嘅 schedule，不過遲啲都會再改噶啦，因為而家都會再改，同埋呢啲都係我上年嘅體重啦，係啦，跟住呢啲都係我呢段寫嚟嘅嘢。咁我就每一次段寫嚟嘅嘢我都會拍張相去留念啦。跟住呢啲都係我嘅感恩日記嘅 notes 啦。咁我即係細細好少啫，咁其實所以唔會好多。咁呢個就係我嘅感恩日記嘅簿啦。呢個主要我嘅用嘅簿。咁好啦，而家嚟到最細嗰本 A7 嘅簿嘅內頁咧嘅轉移咗嚟呢度咧。咁第一版有耶穌啦。咁因為我係返教會嘅，咁呢個做咗封面啦。跟住呢個就係打卡啦，係啦，打卡睇書咁樣啦，係啊。跟住呢個係我媽咪後生嘅時候，呢個細個嘅我啦，好耐以前嘅我啦。跟住呢啲都係我生活上嘅記錄啦，係啊。呢就買盲盒啦，買盲盒嗰啲卡啊。跟住呢個九龍城寨嘅展覽啦，盲盒。而家好興 Cry Baby 啊，好慶幸抽到呢隻款。OK， 跟住小王子啦，哎呀，咁呢個係小王子嘅盲盒同埋 Punky 嘅盲盒啦，係啊。跟住呢個就係甜3歲，我抽到呢兩隻啦。跟住 Cry Baby， 其實全部都係主要都係盲盒嘅嘢啦，同埋一啲碎念嘅嘢，係啊。咁呢個就記到我嘅生活啊，或者好似寵物嘅生活啊，睇戲嗰啲嘢啊，或者一啲購物分享啊，有啲字句係想 keep 住嘅都會留低啦，都會寫落去留低啦。跟住嗌外賣啦，美團嗌外賣，有時候我都會返中山嗰間屋度食住幾日嘅。咁就有啲單啦，係啊。呢個就係我3隻寵物嘅寫照啦。呢個就係我嘅去 AIA 玩嗰個日子啦，係啊，有麥當勞叔叔，跟住嗌咗個換飯啦，跟住睇戲啦。即係我冇諗過大陸有一個大白兔嘅牛奶。跟住呢啲係扭蛋啊、盲盒啊、拉布布啊。
跟住同朋友食飯啦，我不想努力了。呢個就2月份啦，今年第一次情人節有人陪我啊，不過係普通女性嘅朋友去陪我去練波，係啊，去練波啫純粹。跟住就係有啲 brainstorming 嘅一啲説話啦，跟住新年嘅時候行花市啦，同阿媽一齊睇戲啦，跟住新年買嘅花啦，跟住我 food banner 嗰啲訂單，我就諗住紀念下嗌 food banner 嘅，所以我就keep 住張單。跟住某一日嘅午餐啦，跟住都係啲盲盒啊，同埋我攞護照嘅時候啦，係啊，主要都係生活居多嘅，即係我嘅生活主要都係練波盲盒，即係買咗啲花俾自己啦，跟住寫咗啲廢話啦，係跟住前幾日就去同阿爸睇波啦，睇阿爸踢波同埋睇一本書，跟住翻教會買咗少少嘢啦，跟住就係我啲盒，即係我中意嘅明星 Blackpink 嘅 Lisa 啦，NewJeans 嘅 Henny 啦，就係我唔知佢叫 Honey 定 Henny 啦，因為最近先中意。咁呢個就係肖戰啦，係啊，佢呢個最靚仔嘅相啦，同埋呢啲都係我收納嘅嘢啦。咁呢個就係我手帳收納冊同埋手帳介紹嘅片，希望大家中意，記得 like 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bye。